嚟啦快啲啦！噃，飛緊啦！係啊，飛緊㗎啦！哇！哦要走啊 ，nice man。睇埋呢邊。哇 ，nice 啊！係啊，哇！好香啊！大家好啊！呢次其實係我第一次整 rum cap，原本都冇諗住拍片嘅，但係食完之後發覺好鬼 juicy，好好味，所以都係不如拍條片記錄一下，同大家分享一下點樣整。上網 Google 一下 rum cap，又叫做 picanha， 其實就係叫做牛臀蓋肉，特徵呢係有一層白色嘅脂肪冚喺面，肉質細嫩，風味濃郁，故此呢就常常被稱為扒口。再睇 Google 嘅 search result 呢，原來有間餐廳叫 Picanhas， 係 CX 嘅 partner restaurant 添。再細心啲睇呢，其實佢都係一間食南美扒嘅餐廳，即係巴西亞、阿根廷咁樣樣，全部都係炭火燒嘅。網頁 show 出嚟啲相都真係好吸引，好 juicy， 好美味咁噃。當然喺屋企整就梗係冇可能用炭火啦。咁我就試下用焗爐嘅方法，嘗試整呢一個 rum cap， 睇下出嚟個效果又如何呢？一般嘅 rum cap size 都係2.5公斤到啦。咁其實買咗返嚟，拆開個包裝，最緊要都係印乾淨晒啲水分啦。反轉 rum cap 嘅底部呢，其實會見到有層衣同埋有一啲根嘅。咁首先呢，就我哋揾把刀呢，起一起佢哋，咁樣整出嚟嘅 rum cap 呢個口感呢會更加好。呢件澳洲 M8M9 Grey 嘅和牛 rum cap 呢，油花都真係好靚。好，咁我哋翻轉啦，然之後呢，就喺佢嘅脂肪表面上面呢，就好似菠蘿包咁樣樣解開晒佢一格格，準備我哋去醃佢。醃料嘅部分呢，我就準備咗啲即磨黑椒啦。唔需要磨得太 fine 嘅，粗粗地都 OK。然之後再一啲 Himalayan pink salt，都係咁樣，唔需要太碎嘅。咁今次幾好啊！我有棵新鮮嘅 rosemary， 咁我哋都攞幾條翻落嚟就剁碎佢，然之後做個 rub。醃料呢，我就分開2碗啦，一碗係有 rosemary 嘅，一碗呢就冇。翻嚟嚿 rum cap 啦，脂肪面上面嗰啲一格格呢，唔需要切太深嘅，稍為掂到啲肉就 OK 啦。然後我哋將佢反轉，攞嗰啲有 rosemary 嘅醃料呢，將佢搽上去嗰個底嗰度，搽得要均勻啲噃。然後我哋又將佢反轉，脂肪嗰面向上，就將另外嗰碗冇 rosemary 嘅醃料，即係得黑椒同埋鹽啦，搽埋上去個面嗰度，都係啦，盡量搽均勻啲，啲醃料能夠入到啲縫隙裏面呢，就更加理想添。搽好晒啲醃料呢，我哋就擺佢喺室溫醃大概45分鐘至到1個鐘度。預熱個焗爐去125度，今次都係要插針啦。
嗰個中心温度 core temperature 呢，我都係 set 去做48度，咁然之後就入爐。今次呢件扒呢，大概係2.5個 kg， 用咗大概90分鐘，佢個中心温度呢去到48度，咁我哋就可以攞佢出嚟啦。件 rum cap 咧攞咗出嚟之後呢，乜都唔需要做，劈佢喺度，佢個中心温度呢會慢慢再爬升，一路去到大概52度。呢個 resting process 大概30分鐘至45分鐘左右，長啲都冇所謂。跟住落嚟，我哋就將個焗爐推到最猛火，好似我呢部咁，可以去到250度。我哋將件扒入爐，盡量將佢放得比較高啲，貼近發熱線，2至3寸左右就最理想。keep 住呢個火燒佢4至5分鐘，咁就 OK 㗎喇。哇，smells good！ 哇！燒完出嚟個皮都應該仲係脆嘅，咁我哋就轉落去個 cutting board 嗰度準備切啦。呢件係我第2次整嘅 rum cap， 或者叫做 picanha。我諗出嚟嘅效果唔失禮啩。今次都係全程用焗爐嘅方法去整呢一件 picanha。有興趣嘅朋友仔呢，可以參考我之前嘅片，睇返背後詳細嘅方法同埋理論。每一片切出嚟都係好粉嫩、好 juicy。我唔敢講話可以10足10做到好似餐廳咁嘅質素，但係若果用一個屋企廚房嘅焗爐整到呢一件 picanha， 我諗大家都應該收貨啩。今次呢，我就冇整巴西燒烤嗰隻 chimichurri sauce， 反而呢，我就整返我平時做開嗰隻黑椒汁，因為啲細路中意食啊嘛。係嘅，你哋嘅意見我係聽到嘅，遲啲我會整返條片教大家點樣整呢個 sauce 㗎喇，耐心啲等下啦。個人嚟講，我就反而唔會點啲醬汁，因為呢件和牛實在好香好正。食到最尾個 end cut 都仍然係好粉嫩，不過當然啦，頭尾嗰2個部分呢係會比較熟啲，大概係 medium 至 medium well 到啦。咁各適其適，各取所需，中意食邊件就邊件啦。大家中意我呢條片嘅話，記得 share 俾中意食牛扒嘅朋友仔喎。最後記得 comment、like and share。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